準備好未，新郎哥？好嘅，好啦，出發吧！今日係個好日子，我哋終於有個青年仔要結婚啦！依家我哋跟到之後攞個鏡頭去出發接新娘，因為新娘係廣西個，所以佢喺我哋縣城個酒店嗰度出嫁。蘇溪縣城距離我哋界炮嘅話有40左右公里嘅路程。半浪天到達酒店。拜拜。快，大哥！我爱你，请嫁给我。牛啊！两个跑道。新的跳舞，不用回去了。兩港一家親，新娘從廣西嫁嚟我哋湛江蘇溪，以後有甜甜個甘蔗，仲有食冇厭個海鮮啦。想食海鮮嘅就快嫁嚟我哋湛江哇，冇使驚啊，冇使你焗喎，冇使你炆豆，冇使你斬蔗啊。順利接會新娘哋，依家我哋趁新娘換裝嘅時間，一齊去後廚睇睇今日個酒席有咩菜式。無雞不成宴，白切雞。我哋湛江係海鮮之都，酒席上必不可少嘅就係海鮮，清蒸花蟹。今日嗰場酒席係我哋千個師傅頭嚟做噶，睇睇個油魚頸花切得幾靚。肥冇？喂，有味一有幾高嘛？有，有幾高？冇得。蒜蓉蒸龍蝦，粉絲蒜蓉蒸鮑魚，蒸鮑魚。最後嗰個鮑魚上，哎呀，看到。等陣，漂亮船。嗰道菜又係我哋酒席上比較常見個豉汁蒸白鱔、脆皮燒雞。下個。哇，沙蟲糕。酒席上面我朝頭佬比較中意嘅一道甜麵，甜甜綿綿。如果你冇來自湛江，寫似我哋湛江嘅燒魚子嗰，你都冇真正來過湛江呀。湛江特色脆皮烤魚子。今日酒席嘅菜式大概就係嗰啲啦。依家我哋去睇婚禮最重要嘅環節。拜堂。OK， 拜多跟住啲來陪上龍珠咯。打多啲，好多，買幾次啊？好多。一拜天地會，考試齋考試。生烤笑醒起，你個二拜高堂貴，考試齋考試，生烤笑醒，貴考試。生考試，齋考笑醒。喂，考試，齋考試，生考笑醒。喂，考試。齋考笑醒，其實一床又好，二人同心。
永結同心，紅葉提絲，喜結良緣，桑山貴子個個都中咗啊！好，我都祝我哋個新郎新娘新婚快樂，永結同心，百年好合，幸福久久。菜差唔多上齊地，我哋準備開席。係嘅啊！食得差唔多啦，依家就到咗最後個環節封禮。一般喺我哋嗰邊嘅話呢，都係300比較多，你哋嗰邊呢？